Hello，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啊！今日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呢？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呢個咧就係香葱芝麻梳打餅。咁好多人都中意食啲健康嘅梳打餅啦。我自己做咧，你就可以健康啲啦，咁亦都冇好多化學成分落去啦，相當之好噶。咁你食得健康安心啊！好啦，佢材料啊同埋做法好簡單噶。我入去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睇下點樣做法。OK，陣見。各位，做我哋個香葱芝麻梳打餅做法好簡單，材料亦都好少，亦都可以做得好健康嘅喎。呢度有兜乾粉類嘅東西啦，咁入邊有啲咩咧？低筋麵粉啦、鹽啦、伊士啦，同埋呢個梳打粉，有幾樣乾粉類嘅嘢撈埋一齊先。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有個鮮奶啦，咁最重要材料就係個香葱啦。葱咧，我盡量揀啲綠啲嘅，唔好俾佢咁白身，綠啲出嚟效果就會好啲啦，同埋香少少嘅喎，咁揾啲嫩綠啲啦，最好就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仲有呢個 olive oil 喎，橄欖油啦，咁用橄欖油健康啲嘅自己整嘅健康啲，同埋呢個芝麻啦。好啦，首先咧，我哋咧就將啲葱切咗先，將啲葱洗乾淨之後咧，就切到好碎粒，就咁樣做法得噶啦。當我哋切好晒啲葱粒之後咧，就將個葱粒擺喺張吸水紙裏邊，跟住我哋就鋪翻平啲葱嘅啦，喺張吸水紙裏邊鋪翻平佢之後咧，跟住我哋搭多一張吸水紙嘅面，撳一撳佢跟住就捲咗佢，盡量令佢啲水分抽晒出嚟，咁一定要做呢步驟噶。跟住就攞啲乾粉出嚟，攞翻出嚟攪攪佢啦，跟住落埋啲芝麻啦，攞芝麻之後攪勻盡佢先，呢啲全部乾粉類嘅嘢全部攪散佢先，跟住就可以落我哋嘅 olive oil 啦，即係欖油啦，落完欖油之後咧，跟住咧就可以將奶落埋落去噶啦。咁呢度咧落完奶水之後咧，就可以做個麵團咯。咁麵團點樣做法咧？好簡單我哋咧就將佢全部撈勻盡晒佢先。用嘅木羹啦，攪到佢咧，所有水分同埋麵粉咧相食晒啦，滲透水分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用手嚟到搓麵團出嚟噶啦。好啦，而家搞到啲麵粉同埋啲水分全部混合咗啦，跟住咧我就用手搓啦，好簡單，搓幾下得噶啦。就係呢個咁嘅動作撳下搓下，撳下搓下。咁如果你水分啱嘅話，出嚟嘅效果個麵團咧就唔會黐手啦。好啦，話咁快咧個麵團就搓咗噶啦。唔黐手，搓咗一個麵團之後咧，好實身噶嘛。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用保鮮紙封咗佢啦，擺埋一邊，大約擺佢1個鐘度，攤翻鬆身佢先。好啦，咁1個鐘頭後咧，我就攞翻出嚟啦。將啲乾葱嗰度未落噶嘛，啲乾葱咧我哋索夠身噶啦，水分唔係好多噶啦而家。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個乾葱倒落去嗰個麵團裏邊一齊撈埋佢啦。呢個時候個麵團已經鬆夠身噶啦，好軟熟嘅跟住咧就將葱倒落去啦，最緊要夠乾好啦，跟住就搓埋佢啦。呢度時候咧就要搓少少時間啦，慢慢將佢全部混咗入去先將啲香葱。好啦，做完呢個步驟之後，又搓翻埋一個麵團咯，跟住我都用保鮮紙封翻佢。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擺佢4個鐘。因為呢個時候咧，等佢發酵啦、鬆透身啦，咁就可以用得噶啦。好啦，而家話咁快個麵團咧已經係發酵咗4個鐘啦喎。咁呢個麵團咧已經係差唔多膨脹咗1倍有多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壓排翻氣出嚟啦，要再撳翻扁佢啦。搓翻個波形先，盡量排翻晒啲氣出嚟先。好啦，做咗呢個步驟嗱，就咁樣細細地咁壓佢啦。逼佢啦，盡量將氣體壓翻晒出嚟，跟住做咗個球個形狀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放喺張牛油紙裏邊咯，就開始硬嘅步驟啦，即係做呢個梳打餅成形嘅步驟啦。底面一張牛油紙，將佢壓開佢先，做到好薄噶當我哋壓開嘅時候，都要底面兩邊嚟硬嘅，因為張牛油紙咧就會收縮㗎即係會有接口啦。所以咧，我哋兩邊都要起咗佢，再硬一硬佢咁出嚟效果咧就會易做好多嘅。好啦，做完個步驟之後咧，
我哋就要開始切割㗎啦。好啦，當我哋硬到個麵團咧，大約係1.5mm 到啦，差唔多啦。嗱，就係而家呢個厚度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擺翻入雪櫃，雪翻硬佢先啦。大約雪佢半個鐘啦。好啦，話咁快半個鐘啦，我哋攞翻個麵皮出嚟啦，跟住咧就將牛紙攞走佢啦。嗱，我另外咧有一張咧就入爐席啊，我將入爐席裏邊做咧就比較好啲嘅，因為切都冇易爛啊嘛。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底面紙起咗佢啦嚇，跟住咧我就可以係切割啦。嗱，而家我切割咧每一塊咧大約係切佢2寸乘2寸，2寸乘2寸啦。咁切我哋呢個麵皮咧，最好就用一個有雅文嘅切割器啦嚇，嗰啲雅文嘅披薩刀啦嚇。咁啊，將佢碌過之後咧，側邊就有啲波浪紋啦，咁出嚟好靚好多噶啦。好啦，等我做好晒之後咧嚇，跟住咧就排靚仔佢嚇喺呢個入爐席裏邊啦。跟住咧我哋要打窿嘅喎，嗱，用筷子吉粗窿啲，因為咧我哋呢個梳打餅咧嚇，佢個密度好高噶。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撳翻咁上下個窿俾佢，等佢排氣。如果唔係咧，佢出嚟咧就會一卜一個卜一個卜咁樣就唔靚仔噶啦。好啦，咁我哋都要176入爐啦嚇。咁啊176入爐，大約係焗佢10分鐘至12分鐘左右啦。金黃色就出得噶啦。嗱，咁好快啊！我哋出爐啦，大家睇睇嗱，係咪好靚咧？嗱，金黃色嗱，底面都係咁靚嘅喎嚇嗱，咁樣一陣間就會試食俾佢睇睇啦。好啊，各位嗱，我哋呢個梳打餅好快就做咗啦，係咪啊？好靚啊嗱，有綠色，有芝麻係嘛？一睇落去就覺得好香啦，已經嗱啲火色又覺得好靚係嘛？好啦，咁而家就同大家一齊試食睇一個效果咯喎嚇嗱，我求其攞塊啊嗱，搣出嚟睇先啊！哇嗱，見到嗱，好鬆脆啊嗱，哇哇，聽唔聽到啊？噗噗聲，梳打餅就係呢個鬆嘅效果啦，哇！個芝麻味好香，同埋個葱嘅味道好出嚇。嗱，跟住做呢個嗰個竅門咧，就係啲葱一定要抹到好乾，即係擰到吸到好乾啦，先好落個麵條裏邊。如果唔係太濕咧，焗嘅時候就好難焗噶啦。咁至於焗嗰度咧，我分兩段時間焗嘅，而家嗱，第一段時間就170度焗佢大約10分鐘啦，跟住焗完出嚟之後，我再用100度火再漚佢半個鐘，等佢完全個心係乾晒嘅，咁出嚟效果就會好脆噶啦。嗱，至於呢個點樣儲存咧？嗱，整完之後我哋用個密封盒載起佢，好似平時咁食餅乾啫嘛咁就得噶啦。咁我自己做咧就可以好健康咁啊用啲油又靚啲咁啊用啲粉又好啲咁出頭咁咪好啲咯。咁你食多啲都唔怕你可以減鹽又得係嘛，相當之好噶。好啦，今個視頻到此為止咯喎有問題留言啦，我盡快回答。拜拜。